唉，恭喜晒，恭喜晒！移動的家，翻屋企咯。係啦，OK。大拿真誠，大通大賣。耶！恭喜恭喜，新居入伙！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光頭師兄，今日同大家去睇樓啊！睇我嘅樓啊，我嘅房啊，唔係咁犀利啊，又買樓啊，光頭師兄，唉慘啊！諗住做咩啊？買架手推車，貨拉拉啊，加文。今日提車買咗呢部大拿嘅 V1L 真情版，咁啊出去玩咧，咁啊方便啊！我擰一擰個鏡頭俾大家睇下。啊！呢架嘢阿小迪行咗10萬公里啦，咁啊諗住俾阿小迪半退休狀態，同我哋一樣啊，半退休狀態啊，行咗10萬公里，咁啊呢次咧就終於等到一部運能嘅貨咧，咁啊一出嗰陣就訂車啦，咁啊訂咗2個半月呢部車。咁啊，今日終於可以提車啦！咁啊，若果係要白色咧，就快啲嘅，白色又快啲嘅。咁啊，呢部我哋係要灰色水泥灰啊！咁啊，所以等咗2個半月。咁啊，7座位，3+2，哇！成架車5.4米，長5.43米。咁啊，內籠係唯一架車身啊窄咗少少啦，1.87米。唉，不過冇得好講噶啦，始終有翻咁上下大，同埋高，我又要高頂。咁啊2.2米夾咗啲，所以一陣間咧揸翻屋企咧，要試下嗰個停車場。哎呀，我哋屋企個停車場得2.2米嘅啫。咁啊，翻嚟即刻要裝修啊！裝修係咁以搞一搞變做床車，咁啊可以出去瞓街，所以咧即係如果以我嚟講咧，就等於又買咗間屋啦，可以瞓街嘅屋啊！好，我哋依家跟住去車管所驗車，然後揀埋車牌，跟住就可以揸翻屋企。所有車線都可通行。揸緊架新車啦。係啊，未揸翻屋企啊！依家揸去車管所驗車，跟住揀埋車牌號碼。唉，去上牌啊！新車落地先嚟落雨，都連個天都唔中意我。所有車線坐慣咗小迪啊，又我坐呢個。高咗好多。係啊，高咗好多，同埋啲冷氣咧又唔即係冇嗰兩架咁咩咯，可以調高調低，要慢慢習慣啊。呢麵包車就係麵包車，哇！嗰啲雨水打落嚟個車頂咧，滴滴答答。咁咧翻去開工咧就會黐嗰啲指震啊、保溫嗰啲。咁啊一路咧會同大家裝修呢架車咧，我自己動手啊！嗰啲叫咩啊？咩自己動手咩啊？咩無憂啊？咁啊，自己去改。自己動手衣食無憂啊！自己動手衣食無憂啊！所以啊，到時一步步咁樣同大家分享。我哋依家親自操刀。咁啊，依家去咗驗車先。係，好。加油站方向行駛。 3 hours later. Can you move it along? I'm all out of time cards. 呢度有個。我睇下我哋嗰個車位嗰度有冇。喂，睇睇個 cam，呢個 cam 係真嘅。呢個 cam 㗎，呢個 cam 嗰個光管，係喎，呢個光管係咪過得到咧？應該又過到。我要睇呢個右手邊呢個。嗱呢個。7938呢個。好得，我要調一調。睇下過唔過得到啊？怕唔怕？喺個停車場入嚟咧，夠唔夠高啊？
佢充電喺個頭啊！貼錢唔到，掛住嗰塊牌就到，可能會。光管咧應該仲有3、4寸位仲嘅。嗱，嗰塊牌就唔得啦，係啦，掛咗啦。個牌就掛咗嘅啱。紙牌嚟㗎，唔使掉啊，係嘛？好。冇嘢掛㗎啦，你呢個位。呢個反而高啲喎，啱啱好。如果係呢個位係反而窄啲喎。嗱，呢邊呢個位咧。你又冇得用投入㗎啦，應該換條長啲嘅線。哇，爭幾少啊！哎呀，唔緊要，就係爭呢少少入到嚟就得㗎啦，起碼唔使擺喺出邊日曬雨淋。好在今日有阿 Peter 仔幫手一路望住入嚟停車場，因為限高2.2米，咁啊2.2218呢部車，哎呀一壓河搞掂，咁就好啦，麻煩大家。中意呢條片嘅分享、點讚同訂閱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